離人座通常大家都會諗到名牌，但係有冇諗過喺我身後面呢一間鋪頭，正正就係大家嚟銀座一日嘅開始呢？原來銀座呢一間吃茶店已經開業接近90年，入到嚟呢一個法式環境，一定要試下佢哋嘅紅級式咖啡，香氣濃郁，而且口感極其純正，配上招牌嘅黃金厚切吐司，完全體現咗日式吃茶店嗰種對品質嘅極致講究。身為一位將食麵包當係正職嘅專業麵包控，嚟到日本，尤其是銀座呢一間無印良品旗艦店，入去佢哋嘅 bakery 試下佢哋嘅麵包是常識吧。呢兩日東京嘅天氣都非常之好，真係曬死人，要即刻入去室內涼下氣。無印良品入面嘅麵包種類豐富，而且睇落超級誘人。呢一度特別推薦佢哋嘅紅豆奶油牛角包，鬆脆得嚟，夾滿嘅紅豆泥同埋厚切奶油，呢一個口感絕對係完美組合。一齊嚟無印買麵包啦！早晨啊，大家，而家我哋就喺酒店 check out 咗啦，準備行去一間澳洲餐廳 Bill's Ginza 度食早餐。不過喺食早餐之前呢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沿途嘅 Starbucks Ginza。喺我身後面呢一間 Starbucks Reserve Store 呢，喺19年正式係銀座開業。佢係標榜同意大利米蘭嘅麵包工房合作，推出咗好多唔同系列嘅意式麵包，麵包迷絕對值得嚟銀座呢一度朝聖。搭東京地鐵喺銀座丁目車站落車，3分鐘就到。店內特別供應由意大利烘焙坊 Prince 新鮮烘焙嘅麵包，而且設計仲結合咗精緻嘅吧台服務。入到嚟之後呢，我哋發現呢一度有個銀座限定嘅甜品啊，係抹茶味嘅 Bomboloni。Bomboloni 呢係嚟自意大利嘅冬甩啦，咁上面會填滿一啲奶油或者果醬咗為一個內餡㗎。買完呢個抹茶同埋柚子味嘅冬甩，我哋發現原來地下 B1仲有一層，一齊落去睇下。頭先店員好好啊，見到我睇緊呢一啲茶呢，主動提供一杯試飲嘅茶俾我哋，係一杯士多啤梨薄荷味道，非常之清爽。呢間鋪入面嘅飲品全部都係圍繞茶葉展開嘅，相信大家都好期待嚟試啊！啱啱我哋就嗌咗呢一款signature飲品石磨抹茶 Latte。基本上我哋都係喺日本第一次飲呢一啲石磨抹茶飲品㗎。店內嘅環境非常嘅寬敞，亦都好雅致，好明顯係有精心佈置過，俾客人一個至高無上嘅舒適體驗。自從 Starbucks 喺1996年開設咗日本嘅第一間鋪頭之後，嚟到2025年2月，呢一間銀座嘅 Starbucks Teavana 就係 Starbucks 喺日本嘅第2千間鋪頭。佢哋嘅店員除咗非常之好客有禮之外，仲有邊個估到原來喺日本嘅 Starbucks 仲可以體驗到呢一個飲抹茶嘅樂趣，同埋一個咁舒適嘅體驗呢？如果你亦都想喺東京體驗到喺 Starbucks 飲咖啡以外嘅樂趣，不妨嚟到銀座呢一間 Teavana 嘅鋪頭。除咗可以嘗試到日本古老嘅石臼磨製抹茶之外，仲可以俾遊客買到各式各樣嘅茶葉俾你帶返屋企，慢慢沖泡品嚐。我哋而家就搭 lift 上12樓去 Bill's Ginza 食我哋嘅早餐。而家我哋咧就上到嚟12樓嘅澳洲餐廳 Bill's Ginza，嚟食呢一個豐富嘅日式加澳式早餐啦。咁啊見到啦，我哋就嗌咗一啲包類嘅早餐啦，然之後仲嗌一杯白女嘅抹茶，仲有呢一個 latte。咁我哋咧就見到呢一間餐廳咧，佢嘅環境裝修係非常之精美嘅，而且鄰近車站啦，同埋一啲大嘅商場，所以非常之值得大家過嚟食早餐㗎。我係發覺咧，佢呢一個三文治咧烤得好脆啦，啲芝士嘅奶味都好重啦，但係咧唯獨是就係啲菜咧比較鹹咗少少，可能都係比較貼近澳洲人嘅口味多啲，同埋芝士拉絲嘅效果都非常之正。
嚟到 Bill's Ginza 一定要食佢哋嘅招牌菜早餐，就係呢一個 ricotta hot cake 啦。咁我哋見到佢嗰個 cake 呢，整得都幾厚啦，睇落個口感亦都非常之鬆軟啦，亦都灑滿咗好多糖分。重點就係佢有呢個糖漿之餘呢，亦都有一條香蕉呢俾我哋去飽肚嘅。咁我哋已經幫大家試咗呢一個 ricotta hot cake 啦，發現佢嘅 cheese 啦同埋牛奶味都好重，非常之值得鬆餅嘅 fans 專程過嚟銀座呢一度嘆呢個咁高級嘅早餐。我哋喺商場嘅門口就已經見到身後面有一個Nakano Sensei嘅 poster， 我哋而家即刻上4樓睇下間鋪頭到底係點樣啦。今日仲專登着咗 Chiikawa T-shirt 過嚟，符合翻個主題。哇！咁快我哋就已經到咗4樓嘅專門店，有乜嘢仲興奮得過入專門店唔需要抽整理券，唔需要排隊？我哋而家終於可以嚟到銀座嘅Nakano Sensei專門店朝聖啦！耶！除咗可以恭賀 Chiikawa考咁多年嘅考試，終於攞到呢一個5級除咗證之外呢，我哋仲可以睇到好多自揸熊同埋其他 Chiikawa 角色嘅限量產品㗎。嚟到門口一齊同主角打返個靚卡先。呢間鋪頭雖然只得1層，但係貨品種類實在多到數唔晒啊！我哋睇下呢一度有啲大公仔，例如話我手上呢個福袋，同埋呢個薯餅，睇落就好搞笑啦。係自嘲熊同埋烏沙基嘅合體。身為專業嘅小白頭號粉絲，我哋當然會留意多啲下次蛙呢嘅產品。當你哋見到 Chiikawa 咁辛苦、咁努力堅持去做 sit up 嘅時候，你哋仲有理由去偷懶？相信睇開 Chiikawa 漫畫嘅朋友仔，見到呢一啲貼紙都好有共鳴啊！尤其是係呢一幕 Chiikawa 爬出嚟嗰一幕，係友情嘅見證啊！唔係講笑，由香港睇佢嘅漫畫開始呢，我哋已經好中意呢一個薯餅角色。呢度有2隻可愛嘅獨角獸，然之後梗係去睇小白着恐龍嘅模樣啦，非常之 Q 啫。仲有扭蛋，同埋好多其他嘅周邊，例如話印章。大家見到呢一邊牆嘅公仔係咪覺得似曾相識呢？佢個樣呢，睇落就好似烏沙基嘅水母，但係其實呢一個係Nakano Sensei嘅水族館系列嚟噶，就好似我哋睇到呢一隻同樣都有啲似栗子師傅喎。咁但係呢，佢哋其實係另外嘅海洋生物嚟噶，都係超得意噶。呢個就係最近 Chiikawa 動畫非常之 hit 嘅魚肉腸啊！我諗呢一隻熱鼠人呢，大概就係講緊最近香港同埋日本嘅天氣真係熱到出晒汗啊！雖然首選通常都係揀公仔，但係有時我哋都見到一啲好吸引嘅 T-shirt， 着上身都幾好睇㗎。同埋除咗衫之外呢，啲袋其實都好多款式，設計都好用心。嚟到呢度不妨買多啲日用品返去香港慢慢用，等 Chiikawa 同埋其他Nakano Sensei嘅角色融入大家嘅日常生活啦。仲有好多本漫畫書添，鍾意收藏書嘅你記得唔好錯過啦。係畫集啊！呢一間鋪頭真係行極都行唔晒，到頭來我哋原來行咗2個鐘頭啦。Nakano Sensei老師角色大集合。我哋今日喺銀座食嘅午餐就係呢一間好出名嘅 Shabu Shabu Yamawaru Ginza。咁我哋就嗌咗2種牛啦，第一種係山形牛，第二種呢就係松板牛啦。咁松板牛呢都係日本3大和牛之一啦。我哋即管試下佢有冇嗰一種咁濃郁嘅入口即溶口感喎。我哋將一大片油花豐厚嘅牛肉放入秘製湯底，輕輕淥幾秒，就見到油脂瞬間融化。我哋而家即刻試下先，好有咬口啦，同埋呢，淥之前已經覺得佢啲紋理好靚，真係有一種入口即溶嘅口感。2至8。松板牛嘅油花分佈呈現雙槓形狀。雪白嘅油花同埋鮮紅嘅瘦肉交織成完美嘅網狀，所以佢通常都會俾人叫做藝術品。食完一碟真係好想嗌多一碟啊！
食完熱辣辣嘅擦擦鍋，臨走之前梗係食個乳治抹茶刨冰，隨餐附上一小杯煉奶，等你可以調整奶香味同埋甜味，擺盤都非常講究。下次一定會再嚟呢度食㗎。咁我哋今晚嘅晚餐呢，就嚟到銀座嘅 Kura Sushi 旗艦店啦。咁好彩啊！原本呢張正禮券呢，就話要等差唔多成粒鐘嘅，但係我哋等咗唔夠10分鐘就入到嚟啦。咁啊見到啦，呢一間 Kura Sushi 呢，佢亦都係非常之善用呢個空間啦。咁啊，無論係抹茶粉啊、啲薑啊，甚至乎係啲餐具都擺得非常之整齊。咁另外啦，我哋睇下，因為呢，我哋係想玩呢一個 Chiikawa 扭蛋遊戲先嚟啦。咁呢，原來我哋係可以揀呢一個 Bikuramon Plus， 即係呢每碟壽司加10 yen 呢，就有3次一定會中獎。咁我哋試下就揀呢一個咯喎。好，咁呢，同樣地非常方便啦，我哋可以用 QR Code 點餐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落單啦。咁呢，我哋身為 Chiikawa fans 一定要嗌呢一個壽司茶泡飯啦。咁就我哋先嗌一個，咁佢訂單已經確認中啦。咁我哋睇下做啲咩期間限定嘅東西啦。咁啊有店鋪限定啦，同埋亦都有，呢個玉子燒啊，嗰啲天婦羅呢，好似都好好食啊。咁我哋睇下宣傳活動有啲咩先。就喺呢度，非常多款式可以揀啊！咁多位，我哋嘅 Chiikawa 壽司茶泡飯到啦。好，我哋小心翼翼攞呢一個熱茶落嚟先，然之後俾大家睇下，噔噔噔噔，係漫畫面同埋動畫面都有出現嘅電飯煲啊！咁其實我真係好中意 Chiikawa 嘅世界觀呢，係經常有好多食物突然間隨處出現嘅。哇！我哋一齊嚟睇下個近鏡，全部都好吸引啊！平時喺香港呢，基本上好少食湯飯嘅，但係原來咁樣浸完之後呢，啲飯都係依然好香好入味嘅。係我哋兩個都好中意食嘅抹茶布朗啊！睇下個份量真係，如果一個人食嘅話呢，保證要好有邪惡感啊！咁呢，我哋就嗌咗呢一個卡斯提拉式玉子燒啦。估唔到呢個甜品呢，係要我哋去到面嘅 counter 去攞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出去攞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攞咗呢張飛去攞呢個甜品啦。哇！咁快，我哋已經攞咗我哋嘅玉子燒返嚟啦。等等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咪燒得好靚、好均勻呢？咁呢，我哋而家就喺 iPad 度睇到我哋完整嘅訂壽司記錄啦。我哋而家就將啲壽司碟呢放落去呢一個口嗰度，準備抽獎咯。我哋睇下呢個 Kura Sushi 獨有嘅動畫，到底會中獎定係點呢？討伐要成功啊！咁多位係希望啊，一定有辦法嘅。到底結果會係耶！我哋睇下上方應該會有個扭蛋出嚟㗎啦！噔噔噔噔，哇，好大聲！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個扭蛋俾大家睇咯。係啱啱考到呢個5級除草證嘅CE啊！我咩爹多，恭喜晒！食咗咁多碟壽司，仲有茶碗蒸甜品同埋擔擔麵之後，我哋今日只係一粒Chiikawa。話咁快就去到銀座夜晚啦！睇完呢一集銀座嘅影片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推介嘅銀座景點，包括2025年新開嘅 Starbucks 啦，仲有我哋食咗嘅歐式早餐。中意嘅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and share。我哋係豬蝦旅遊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